嗱，好似我睇你嗰陣時，我第一次睇你嗰個龍虎門嘅節目啦。你係武術指導，你本身嗰個劇本一睇係一個配角嚟嘅，但係我係好佩服你，你可以搞到自己係主角嚟嘅喎。呢個我佩服到不得了喎。哇！財神，你乜你言中有語嘅？你係咪想？你係乜？你係咪趌我？你即係你嘅意會，你嘅意思即係話我搶咗主角嗰個，所以我當住3個 camera 講清楚呢件事先，唔係你夾硬屈我係咪先？講。由始至終呢個劇本都係我做主角嘅，你錯唔了。你我仍然 OK 你問翻阿 Tony 哥我講先。哇！真係千祈唔好，唔係搞到霆鋒就唔開心啦。呢個千祈唔好咁樣講。我哋係主角嚟嘅。由始至終都係嘅，因為根本嗰個劇本就係講緊黃小龍嘅。我接嗰個劇本都係講黃小龍，你問翻阿黃玉龍先生，呢個係絕對係真實嘅。唔係呢個對你係一個讚賞嚟㗎。你真係都搞到佢哋咩意思先？呢個我唔可以喺當住咁多700萬人嘅觀眾喺度俾人屈嘅，真係我澄清呢件事先。唔係屈你，係啊，絕對唔係屈，係嘛？絕對唔係屈，但係因為唔明白啦嘛。絕對唔係啦，即係等於我拍黃飛鴻、李連杰做主角，咁唔通我會話，喂點解李連杰將嗰個角色調翻轉嚟做？根本由頭到尾嗰個劇本都係叫做黃小龍傳嚟嘅，由頭到尾都係，呢個係鐵一般的事實。OK，咁你有冇研究下佢個人個本身個心態係點啊？你講所有嘢個角色係咯，個角色咯。好識，我真係坦白講，我當住阿玉郎、阿 Tony 哥都係咁講。其實我唔係好識，我唔係好懂即係龍虎門嗰個文化。我只不過接咗個 project，即係當時我簽咗俾阿伯明哥，我簽咗幾部戲，其中一部戲我開拍咗《導火線》啦，之後又拍咗《七劍導火線》，仲有同埋《龍虎門》。咁《龍虎門》嗰時佢俾個劇本嗰時咧，係佢個仔寫噶嘛，阿黃之仁寫噶嘛。Edmond 寫嘅，咁佢話嗱呢個劇本 Donny《黃小龍傳》，我咪睇研究咯。我個責任咪將個動作設計好咯。嗰時都未有，唔知揾邊個做黃小虎嗰時未。黃小龍係一個唔係一個真人嚟嘅，唔係一個歷史人物嚟嘅係嘛？我都你唔係好識，我唔係。我就知道我話我唔係好懂，因為導演係葉偉信啊嘛。但係葉偉信同你就合作得好嘅。由殺破狼、導火線到葉問咯，我哋都係一路。係啦，佢係我覺得你哋兩位啱嘅。我哋兩個其實葉偉信，我係好欣賞佢嘅。我認為佢係我哋電影圈新一代最優秀嘅一個導演之一啦。佢係導演嚟嘅。佢導演，葉問就係佢拍嘅咯。葉問佢拍嘅。咁佢嘅才華咧，佢唔係好識表達嘅人嚟嘅。但係我同佢因為可能係磨合啦，可能好明白佢嗰個佢嘅需要。佢一講就係你明唔明啊？子丹，我話我明啦。咁就知㗎啦，就好 understand。咁又係即係我哋拍完導火線之後咧，佢拍葉問都係咁樣。我話我知道點樣拍葉問啊，即係拍我做嗰個葉問。咁我就開始，其實我對葉問都唔係好有認識，我就對李小龍比較有啲研究。咁我開始做研究，我話咦，你寫呢個葉問唔係完全係根據歷史嘅葉問。佢話係啊，我係從你生活上，你係一個家庭男人，去延伸到入邊呢個角色入邊嘅。所以葉問入邊點樣去錫佢老婆啊？點樣嚟屋企嗰啲係根據我點樣翻屋企食飯啊？都係你自己經我自己食飯。因為你根據歷史咩，仲有另外一部你都知道啦，都唔得㗎。即係我好配合你嘅人本身嗰個另外一部你冇睇咁多。我冇睇戲，我冇睇戲㗎，係啊。但我知道有好多葉問，有一部葉問係好根據佢嘅葉問，但我知道葉問係唔得。嗰時做得好好嘅，好紅嘅嚇。我知道。葉問就係一個即係大家中意呢你個角色。嘅人生一個好男人咯，係嘛？即係個角色係一個好男人咯。葉問嗰時係。我研究葉問點解即係成功咧？當然係一個好男人嘅佢個 image 咯。我覺得從來未試過一個英雄主角嘅人物。通常我哋英雄主角人物咧，都係一個挺晒胸膛啊，即係黃飛鴻嗰個感覺。係第一次係一個小男人嘅英雄，比較冇咁小男人，咁我覺得，咦呢個係幾啱而家時代嗰個都市人嘅
嘅想要嘅嘢。做咗周杰倫個演唱會嘅嘉賓。咁由佢初揾我做呢個演唱嘉賓嗰時，我係唔想做嘅，因為我覺得我性格就係一係唔做，希望我做得最好。咁但係我又唔識唱佢嘅龍捲風。其實即係嗰種壓力就係我就係擔心，我唔擔心喺其他方面啊音樂上，我擔心我跌咗支雙截棍啊！